喺大概4年前，即係疫情之前啊，我爹哋就隻眼咧就唔係咁好。我爹哋咧對眼咧就一隻咧嗰陣時應該有30 to 40%，咁另外一隻咧90%，但係咧就眼壓比較脹啦，係咪先？咁嗰個醫生都好深嘅，就話我想 work on 你個30-40% 嗰隻眼，即係想要 last 耐啲。但係做呢個手術之前咧，有個好細嘅 LASIK 手術係做喺你好嗰對眼嗰度，點知佢就整衰咗佢好嗰隻眼。咁我爹哋係一個中意藝術嘅人，即係畫畫啊、寫字啊、寫毛筆字啊，好中意影相啊。做手術嘅前一個 weekend 就 days before， 佢仲要同班 friend 影相嗰班 friend 去 Santa Cruz 影完相翻嚟，第2日定第3日先至去做呢個 LASIK 手術。我相信嗰啲相佢同我講，佢而家都未睇過。因為呢個手術咧，我同我爹哋經過咗幾樣嘢，就係發覺咗我同我爹哋嘅性格都有少少似。當然我哋家庭裏邊有爭拗過，就話告唔告啦。阿媽同阿哥就話唔好告啦咁樣。我知道咧就告都冇用嘅，因為我都打過好多官司。I know it's really really hard to win this case。我爹哋就好唔忿氣，因為對於佢嚟講，唔係要贏個錢或者贏一個咩，佢覺得如果我乜都唔做嘅話，佢好似冇得去 let go 佢心裏邊嗰樣嘢。佢不嬲都好開心㗎，冇白頭髮嘅。可能小雪先至有一夜變白咧，佢真係1個禮拜頭髮變晒白色。咁就佢日日就唔得嘅，咁我就話 OK， 嗱我爹哋，我同你打一場官司。OK， 我想 buy 個 time， 等佢個心情降低嘅啫。